認住呢隻鷹，要佢道歉，冇保證。阿 Sir 搏晒命出拳，一哥你點解話啊？個行動期間呢，我哋嘅人員呢並冇使用過分嘅武力。我喺呢度呢，亦都無意去揣測上載呢段短片嘅人士嘅動機。但係呢，我亦都無法呢係去確認呢個短片嘅真偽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喺呢度咧呼籲咧，係拍得呢段短片嘅人士咧，係盡快同我哋聯絡。哇，咁都有得屈啊！咁我條片係一個嘅，亦都冇單止即係加咗頭尾都冇啫。翻節目啊，對齊嗰啲，即係冇呢個合理懷疑喺我身上嘅。係聽到聲，我個鏡頭先擰過去噶嘛。至於話影到嗰人揼兩錘嗰啲係功能嚟嘅啫，你冇一個誘因我去做佢世界噶嘛。不過當日示威有小朋友誤中副車，媽媽話係警方冇事先警告啊。成個喺一個戰術嗰度咧，我哋個警告咧係用一個係涵蓋式嘅警告，所以因此我哋講係話，如果你唔停止做某一件事咧，我哋就會使用嘅武力。咁會唔會道歉咧？我唔覺得咧，我哋有咩做錯咗，咁所以咧呢個問題咧，我覺得咧，維護法紀咧需要道歉咧，呢個係天方夜譚。我哋咪個 give and forget 咯，我話俾佢聽，咁樣做一定有人走，起碼有3個人就係我仔同我姨。嗱，你話要道歉係天方夜譚啊，救就救晒鷹啦，但即係明處 sorry sir 啫。我僅此因為呢件事件而受到影響嘅市民，包括涉及交通意外嘅司機以及係車主咧，係致歉。嗱，呢個故事教訓大家，講說話就唔好去到咁盡啦。